呢排真係好唔順利。點講呢？我老母呢，可能係因為我老母嘅事，亦都可能係因為我自己心態調整唔好嘅問題。點解呢？呢段時間我喺度創業，2000蚊，我手上得2000蚊㗎，諗住去做電商，我以為我可以熬過嚟，熬咯，但係呢段時間都好大壓力，唉，又因為資金嘅問題，又因為自己心態調整嘅問題，2000蚊點講呢？係做唔到乜嘢，我都感覺我自己碰到經濟嘅壓力，我都。但係琴日接到一個電話，係一啲精神病院嗰邊嘅，我老母呢，係我老母嘅事，一啲低保局好似係醫保局，係話啲醫院騙保啊！騙保呢，醫院咁本身啊，醫院係可以照顧我老母到去過世㗎，但係醫院話要送去返當地嘅戶籍，因為呢個電話可以點講呢？可以畀得我好大嘅壓力咯。我琴日成晚都差唔上睡唔着，點講呢？好似我失去咗人生嘅方向嘅感覺，因為我老豆已經中咗風㗎啦，冇人照顧喺鄉下，所以我啱啱準備創業嘅時候，好似我失去咗人生嘅方向。接到呢個電話之後，我唔知點算。醫院可能。